歡迎嚟到 Samantha Travel Log 嘅 channel。咁咧，今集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咧我嘅未婚妻 K1 Visa 嘅情況。好啦，咁點解今日咧我就拍呢段片咧？事關咧喺幾個禮拜前咧，陸續收到咧好多朋友嘅朋友啦，甚至乎朋友嘅朋友嘅朋友啦，就send 個信息俾我啦，就話哎呀，我好想申請嚟美國結婚啊，因為我先生就喺或者我 partner 喺美國，咁佢問我申請嘅過程係會點樣㗎咁樣，咁啊有啲細節位啦，佢哋都有啲煩惱，於是乎咧佢就 send message 俾我。咁其實我一路以嚟咧都好奇怪，點解好似咧冇乜香港人申請嚟美國結婚，多數都係香港人申請去美國讀書啊，或者去英國讀書啊、加拿大啊，就好少講美國。咁真係終於有啦，咁我就見又唔係淨係得有2個喎，有好多個唔問，咁所以咧我就決定拍呢段片啦。咁我都以過來人嘅身份咧去分享翻嗰個當中嘅過程，因為都比較新鮮熱辣嘅，因為我係上年2020年咧嘅7月13號咧踏足嚟美國嘅，咁所以咧我希望呢段片咧係能夠幫到你哋可以同你嘅另一半咧相聚啦咁樣，咁所以呢段片咧你一定要睇晒，如果唔係嘅話咧就比較麻煩啲啦。好啦，咁首先講下啦，咁點解我申請 K1 Visa 咧 ？K1 Visa 係代表啲乜嘢咧？咁 K1 Visa 咧中文咧叫做 fiance，咪英文叫做 fiance visa 啦，咁中文叫做未婚妻或者未婚夫嘅簽證啦。咁係啦，你都知啦，美國係一個移民嘅國家啦，咁所以咧係嚟自世界各地嘅人嘅，咁好多人咧都有好多嘅自己嘅未婚嘅太太啦，或者未婚夫啦，都會喺自己嘅海外咧度申請過嚟美國。即係相聚嘅，同自己另一半。咁好啦，咁但係申請呢一樣嘢之前咧係有條件嘅喎，咁你要留意下啦。如果你打算去申請嘅話，咁你睇下你符唔符合呢幾個條件。首先，你先生一定要係公民，即係 citizen 嘅人，就唔係綠卡嘅人啦，即係 resident 係啦。咁就如果唔係嘅話咧，fulfill 唔到呢啲要求咧，佢會彈翻嚟俾你嘅太太啦，或者你嘅未婚夫啦、未婚妻啦，就唔可以申請噶啦。第二樣嘢咧就係你嘅未婚夫啦同埋未婚妻咧，一定要喺呢度咧有穩定嘅收入。咁點解咧？因為咧佢確保你過嚟咧唔係白食白住嘅，每一個國家都係嘅，我相信。因為咧你嚟到呢度咧係一定要有貢獻啦，如果唔係嘅話咧，佢唔會養一啲即係窮人咯，我哋叫做係啦，或者無所事事嘅人啦。我哋唔係歧視嘅，不過咧就我相信每一個地方都唔期望去收納一啲嘅難民啦，你都要有啲嘅貢獻㗎嘛，係咪？咁所以就係啦，咁所以你嘅未婚夫或者未婚妻咧有一定嘅經濟收入，佢 support 你係未揾到工或者係未得到任何身份之前咧，你喺度要有得食啦，有得住啦，係啦。咁如果唔係嘅話咧，佢都唔會俾你申請嘅。第3樣要求咧就係話咧，你要證明你呢一段你呢一對嘅關係咧係真嘅。咁你聽落去話申請一定係真㗎啦，未必㗎，因為美國咧實在有太多假結婚。如果唔係咧，佢唔會申請呢一個嘅簽證咧，都係咁嚴謹啦，係啦，咁點樣去證實自己去真咧？咁我打後陣間會再講㗎啦。第4樣嘢咧就係話你要合法結婚啦。點樣合法結婚咧？就係你曾經可能有結過婚，但係你離咗婚嘅，咁但係你要去上報啦，或者你係有結過婚但係搞緊離婚手續或者點樣。總之你有好多以前一啲嘅關係，你要去上報，你去申請啦，你要話俾佢對方聽，即係話翻俾美國嘅移民局嗰邊聽啦，就係話點解你要同呢人結婚啦？你點樣識啦？係啦，咁你要好正式咁樣去好坦白去做呢一樣嘢咯，係啦。如果唔係嘅話咧，就都申請都比較困難嘅，我相信。好啦，咁至於第5點咧，就係2年內要規定你咧見你先生未婚妻或者未婚夫1次啦。咁我想講咧，呢個嘅條件咧都唔算話好過分咯，因為正常異地戀你一定係好掛住對方啦，咁所以你就都好想成日見面嘅，咁所以
2年內見一次咧，我又唔覺得真係好過分。咁總之你 fulfill 到頭先我所講嘅5樣條件啦，咁其實你申請 K1 Visa 咧就應該係好順利㗎啦。咁但係90日內一定要結婚啦，咁你最好揾律師啊、揾牧師啊、揾一啲合法嘅人咧幫你去見證，然後簽字，然後你要去遞上去申請呢邊嘅綠卡嘅人啦。呢個係 K1 Visa 嘅要求啦。咁但係當然啦，有一啲嘅例外啦，例如你交少咗文件啊、剔錯咗啲資料啊，或者咧你有啲隱瞞啊，去 check 到你係講大話嘅話咧，咁呢啲嘢咧就係唔會批嘅。咁所以咧好緊要嘅，我覺得真係唔好隱瞞咯。我覺得誠實、好坦白咧係好緊要嘅，特別係你之後要申請綠卡呢個過程咧都要好坦白咯。好啦，咁咧而家咧我就正式去分享啦，咁我就嘅過程啦，同埋分享申請要填啲咩資料啊，或者要交幾多錢啊，或者 interview 嘅時候係點樣㗎？個官問啲乜嘢㗎？咁 body check 又會點啊？咁一連串咧我就會再講啊，所以你一定要繼續睇落去。咁當時咧，我哋都請咗一個韓國人嘅，咁佢真係好好啦，佢識講嘅流利嘅自己嘅本土語言韓文啦，同埋英文啦，同埋最重要佢識講普通話喎。咁因為我先生唔識講普通話嘅，所以咧佢主打咧都係同佢講英文啦。咁我咧就係英文同埋普通話啦，因為有陣時太深嘅詞語我唔識咧，我都係同佢用翻普通話溝通，所以又係半普通話同埋半英文嘅咁樣嘅狀態咁樣咯。咁就嚟去同佢溝通啦。咁但係主要其實一開始唔係我同佢溝通嘅，因為我冇理由打長途電話㗎嘛。咁就由我先生幫我去轉達啦，或者我 send email 過去問啦。咁好啦，咁我申請呢一個嘅過程之中一定要填一份 form 嘅，呢份 form 咧就係 I29F。咁呢一個嘅 form 咧唔係就咁填就得嘅喎，要俾錢嘅喎。咁俾咗錢之後咧，申請唔成功咧，佢都要食咗你筆錢嘅喎。所以你填呢份資料嘅時候咧，最緊要唔好填錯啦。咁佢收你幾多錢咧？就係大概535蚊美金啦。咁好啦，咁填完呢紮資料之後咧，多數都係我老公填咗先嘅。如果唔係咧，我都唔會收到信。咁我先生咧就要填佢嘅個人入息啦，係啦，喺度住咗幾耐啦，佢係咩身份啦，佢喺邊度住啦，係啦，佢有層樓嘛，咁佢住邊度㗎，或者佢同屋企人係點㗎，即係有冇即係同一間屋一齊住㗎，使唔使養屋企人㗎，定係點樣嘅？即係佢好多資料問嘅，咁所以咧你未婚夫咧開頭做嘅嘢咧係好緊要，係啦，咁跟住之後咧就冇幾耐啦，大概2019年咧，我哋嘅10月份啦，我咧就收到美國嘅 visa 啦，我就哇勁開心啊，因為咧我竟然咧即係等咗成年啦，都可以話係，咁我就收到呢封信，咁個信咧大概個樣就係咁樣嘅，俾大家睇下。係啦，咁就係寫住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啦，咁下面就寫 Immigration 嘅一個嘅 post office 咁樣寫地址咁樣啦。咁我打開咧就話有啲資料嘅，有個名啦，係啦，亦都有我申請嗰個嘅 visa 嗰個嘅名咧叫做 Fiance EK1 instructions 啦，亦都有 case number 啦。咁你記住咧，千祈唔好唔見喎，係啦，因為咧佢你要有呢個 case number 咧，你先可以同移民局嗰邊溝通嘅。萬一你唔見咗嘅話咧，咁就真係麻煩啦，係啦，咁好啦，咁我首先收到呢封信嘅時候咧，除咗收到呢樣嘢咧，佢收到一大沓嘅文件，佢要我填資料，然後去上網開一個 file 嘅。咁我上網咧就開咗一個叫做 file 啦，咁就係我自己嘅 file，我自己要幫自己申請嘅。咁裏邊要打好多資料嘅。係啦，咁你就要申請好似叫做 DS160啦，好似係定 DS160，我唔係好記得啦。咁就要你填一啲資料嘅，咁你就要上網上傳啦，同埋你要交一筆錢嘅。呢一筆錢咧就係 Visa Interview 嘅錢啦，就係265蚊嘅。係啦，咁就又係嗰句啦。如果你申請成功咗咧，咁當然就係俾一次錢啦。如果你申請唔成功咧，都要俾多一次錢嘅。咁所以前後咧，如果你唔成功嘅話咧，要交2次錢，其實真係好大鑊㗎。所以希望咧你能夠一 take 過即係 interview 係成功啦。
去邊度申請良民證咧？就喺灣仔警署。咁嗰陣時咧，我都請咗1日咧嘅假期，因為我擔心咧係好多人等啦。咁所以我建議大家咧，就如果咁混亂嘅情況之下，有一個移民潮，又要申請良民證咧，我建議大家請1日假期去申請嘅。咁但係因為我好 lucky 咧，當時咧係啱啱好多人，即係啱啱開始有人申請移民啦。咁所以咧就唔係好多人。我一入到去咧，佢已經好快叫我個名，跟住就去咗一間房度，咁就打手指模嘅。咁佢有一張 form，咁係 A4 size 嘅，叫你寫手指公咁樣。咁打手指公之前咧，佢要你見一個即係一個警署嗰啲人啦。佢就問你點解你申請良民證？我就話係啊，因為我先生係啦要同我結婚啊，咁所以咩？咁佢都有恭喜我嘅。咁但係咧，佢就會幫你 check 下以往有冇過往嘅案底啦，係啦。咁佢即時話你睇你冇案底啊，咁好啦，你陣間坐低一陣，咁就叫你去入間房仔咧打手指模啦，咁樣。咁佢會事前問你好多嘢嘅，咁就係啦。咁如果你有案底嘅話咧，其實都幾麻煩，因為美國咧都要查你香港有冇案底。如果有嘅話咧，其實移民咧都已經唔使諗㗎啦，因為美國係好怕人哋犯案嘅。同埋我都想同大家分享咧，因為我知道有好幾年前啦，好興 working holiday 啦，咁我自己本人咧都參加咗 working holiday 嘅，咁所以咧呢一點你都要留意。如果你參加過 working holiday 1年或以上，即係話你曾經喺海外居住1年，就算你唔 working holiday，你讀書都好，你都要同美國呢個嘅移民局去申報，因為咧你都要申請當地嘅良民證，咁樣咧你先至可以咧批呢個 visa 嘅。咁所以咧嗰陣時我係申請2張良民證，第一張咧就係香港嘅良民證，第二張咧就係澳洲嘅良民證。咁嗰陣時咧，因為我留喺咧 Perth 啦、珀斯啦、成個州啦。咁就1年，好似1年0.3個月啦，好似係超過。咁所以咧，我就向西澳嘅政府啦去申請。咁如果你問我，咁如果我又曾經去過墨爾本，又去 Sydney， 又去 Adelaide， 咁點算啊？mix 埋一齊，咁你睇下邊一個地方留得最多咯。咁但係其實最少你要留半年先可以申請，即係半年一個州份咧先可以申請嘅。即係如果你話每個地方3個月，咁你就。我諗你自己要 send 翻 email 去問翻澳洲政府啦。咁嗰陣時因為我咧就 stay 咗 Perth 差唔多1年0.3個月啦，而之後我又 stay 咗去呢個嘅 Darwin 啦，即係達爾文啦，都係大概5個月嘅時間啦。所以我最後都冇申請達爾文嘅，因為佢要至少6個月或以上咧先可以申請嘅。咁所以你就自己留意翻啦。好啦，咁跟住之後咧，到呢個香港警署咧幫我搞掂晒良民證之後咧，佢會自動幫我 send 過去呢一個嘅美國移民局嗰度啦，咁就通知我咧已經搞掂咗香港良民證啦。咁但係因為我仲有一樣嘢咧，就係澳洲嘅良民證啦，咁所以咧我都要等埋澳洲嗰個良民證出咗咧，我先至可以再 keep contact 去問呢個美國政府咧去安排個面試俾我嘅。咁所以咧，如果你淨係得一樣咧，咁你就好 lucky 啦，就應該好快咧就去被安排啦。如果唔係嘅話咧，咁我就真係建議你兩邊都搞齊晒良民證先，因為佢封信係有寫明嘅。總之你搞齊晒所有良民證嘅嘢咧，佢要你 send 封 email 喺裏邊啦，即係你本身 system 裏邊咧，你已經搞掂咗㗎啦嘛。咁開咗個 file，咁你就會通過嗰個嘅 system 咧，同嗰邊嘅人聯絡，就話我已經搞掂晒啦，麻煩請你幫我再去安排面試啊，咁樣係啦。咁所以咧，你一定要搞好晒良民證嘅。咁我嗰陣時咧，再特登係去澳洲嘅網站啦，西澳嘅網站啦，sorry 啊，申請呢個我要填 form 嘅，咁然之後咧再攞埋嗰個正本啦，然之後咧一次過寄過去澳洲嘅，咁等澳洲嗰個政府咧就幫我處理。咁我好 lucky 啦，我記得咧嗰個時間我記得好清楚嘅，就係12月24號嗰一日咧。啱聖誕節嗰日咧，就澳洲我就收到澳洲嘅良民證啦，哇！非常之開心，2個月內就已經收齊晒2個良民證啦。不過咧題外話啦，我一定要同大家講嘅，你寄過去之前啦，無論點都好啦，記得咧要將個良民證咧要影相，因為你嚟到美國咧。美國政府都要問多你一次咧，嗰個良民證嗰個嘅相嘅，所以你一定要 keep record。咁你話佢一定要正本咁點啊？你可以同佢講嘅，因為我已經嗰陣時寄咗過去澳洲啦，或者點樣。總之如果你冇寄，梗係
最好啦，但係你要帶埋嚟美國咯。咁如果你又寄咗過去嘅話咧，你最緊要影張相，因為你嚟到美國咧，律師啦或者移民局咧一定要問翻你攞翻嘅，係啦。咁所以千祈唔好搞錯啊！咁好啦，咁咧講完良民證之後咧，咁因為10月24號收齊晒啦，咁我就 upload 晒啲嘢過去俾移民局啦，用翻個 system。咁跟住之後咧，移民局咧佢就安排個面試嘅機會啦。咁個面試嘅機會咧就 send 咗呢封信俾我，咁就話俾我聽咧大概幾時面試啦，係啦，又係呢張字好大條道理啦，寫咗呢張嘢啦。咁咧就多謝你申請啊，我哋最後咧已經搞掂晒所有嘅面試啦，啦啦咁樣。咁然之後咧佢就話俾你聽面試嘅時間。咁我大概面試嘅時間咧就係3月頭啦。咁哇好早啊，我係第一批8點半。咁咧但係咧因為面試唔代表大晒㗎喎，你首先之前又要做咩咧？就係要做 body check 啦。呢樣嘢先至大鑊喎，因為點解咧？佢係通知我咧超遲，因為咁啱就正聖誕節，咁啱又撞正疫情爆發啦1月份，咁同埋美國人咧做嘢超級無敵慢啦，咁然之後咧，咁我就係咁催佢咧幾時有得 interview，當佢有得 interview 嘅時候咧，係我好似係2月中先收到呢封信，2月中。真係好大鑊，跟住我就嗱聲打去body check 嗰度問啦。其實我係打咗 body check 嗰度問先嘅，但係咧佢竟然同我講話你要收到信，收到面試，我先可以幫你做 body check 㗎，所以大家千祈唔好搞錯啦，係要收到面試嘅信先至有 body check。好啦，但係因為咧我去做 body check 嘅時候咧，嗰間公司咧佢就話勁爆喎，咁佢話點解你咁遲俾我？話因為我啱啱先收到移民局嘅，其實我唔知關唔關移民局事啊，可能因為嗰陣時郵政咧非常之混亂啦，咁所以收到呢封信咧係勁慢咯，因為佢話係要最緊要係1個月之前一定要預約，咁我就嗌嗰個公司啦，即係旺角嗰間喺惠豐中心嘅，唔知我記得好似係13樓，係啦，因為嗰度平嘅，佢有2個 offer，一個喺上環打針啦 body check 啦，一係咧就喺旺角啦，咁我梗係揀咗最平嗰間啦，係咪先？咁係啦，咁因為我都住得好近嘅啫，係啦，咁去到打針嘅情況咧，咁。你一定唔可以唔見針卡啦，因為咧佢叫你去之前咧，佢一定要你帶備針卡嘅。咁我好多謝咧，我阿媽咧就幫我一路 keep 住個針卡啦。因為個針卡點解咁重要咧？就係睇下你以往細個到大個嘅時候咧，打過啲咩針啊？咁如果你打咗或者嗰啲嘅抗體唔夠咧，都要再打多次，可能要再額外收費。咁所以咧，你一定要帶埋針卡去啦。咁例如有啲咩肺結核病啊，一啲嘅得過麻疹啊嗰啲嘅針咧係一定要打嘅。如果你細個咧，你細個咧係曾經係冇打過呢啲針咧，你一定要再打嘅。咁呢啲針咧係每支收費嘅，所以加埋埋咧都要成2000幾蚊啦，係啦。咁我記得有一次咧，佢就問我有冇抗體啊？好似係嗰個肺結核定係嗰個乙型肝炎啊，定係乜嘢？好似係乙型肝炎針。咁咧，因為我細個打過嘅，咁但係因為咧隨住即係大個啦，咁因為我10年咧之後冇再打啦，已經差唔多20年30年都冇打啦，咁所以咧。所以咧，佢就再幫我抽血啦，額外再收咗呢次錢嘅。咁總之佢就話，如果佢 check 到我冇抗體嘅話咧，咁我要再翻嚟再打多次嘅。咁最後好感恩啦，就係佢即時第2日話翻俾我聽，就係我仍然都有抗體，不過就比較微弱。咁佢都建議我嚟到美國之後咧都要再打多一次嘅。咁但係到時要攞埋個針卡啦，同醫生講咁樣。咁所以咧就最好就有呢個抗體啦，係啦，因為你都唔知美國有啲咩病㗎嘛，咩病都有。咁係啦，咁所以咧就大概咧就係。大致上2000幾蚊就打晒所有啲針同埋抽血，同埋有一段時間佢要你剝晒衫嘅，但係放心啦，有護士喺度嘅，咁就係最緊要戴好啲口罩啦，因為咧我嗰日去嘅時候咧係勁多啲即係內地人咧就係咁乞嗤啊，係咁咳啊，咁我唔知係咪內地人啦，但係佢有內地口音啦，但係仔女就喺度出世嘅咁樣，咁就同埋而家香港啲情況比較混亂啦所以你哋都係最緊要戴定一個好嘅口罩咧，去保護自己免疫啦。如果唔係咧，每一次要咁樣冒險咧，我都擔心嘅，因為佢嗰日要驗尿㗎，咁所以你記得千祈唔好食嘢，
係啦。咁同埋你要預定3-4個鐘頭啦，你最好帶埋你個電話去打機咯，或者聽歌。如果唔係真係好悶，係啦咁樣咯。咁 body check 咧大概等2個禮拜，咁佢好好，1個禮拜就俾咗我啦。因為咧我同佢講，佢趕得切3月頭咧去 interview，咁佢都好好啊。咁就1個禮拜佢就寄咗封信俾我，就話所有嘅報告 OK 啦，咁就叫我上去攞翻嘅。咁其他正式嘅報告咧，佢幫我直接掟去領事館啦。咁其他嗰啲嘢咧，佢就話叫我到時交俾個官。好啦，咁啊輪到咧就係見官啦。咁見官呢單嘢咧真係實在太驚險啦，我覺得我一定要同大家分享。咁咧就係試完咧嗰日咧，咁就我睇齊晒所有資料咧，然後去 interview 嘅。咁嗰陣時我就手抽一個 file 啦，類似呢個 file 咁樣嘅。咁然後載晒我所有我同我先生嘅一路有 keep contact 嘅資料啦，同埋嗰啲嘅I29F 嗰個 file 都有帶齊啦。同埋咧佢叫我 interview 嗰封信啦，因為冇 interview 嗰封信咧，佢唔俾你入去㗎，去 check 下你嘅身份證啦、你 passport 啦，所有嘅嘢都要帶齊嘅。咁好啦，去到門口嘅時候咧，我大概係帶咁大個袋啦，俾大家睇下。咁都要俾佢厚少少嘅，即係可能大概咁樣啦，咁厚啦，厚少少啦。咁裏邊我就裝咗個電話啦，嚇，我連插電器咧，而平時我會帶一個插電器啊嘛。因為電話好快冇電，咁啊又帶住耳機啦，嚇，跟住又帶支筆啦，係啦，紙巾啦、消毒藥水啦，類似消毒劑咁樣嘅嘢啦。跟住咧佢話出完個之後咧，個女人話：喂，你個袋好大啊咁樣喎，跟住就唔俾我入去啦。跟住佢就嚇。我話唔係 A4 size 咩？佢話你呢個袋太大啦，唔得啊！你試下去其他即係暫存嘅地方嗰度擺低個袋先。我話嚇，跟住我望到前面嗰個人帶住 A4 size 嘅袋，佢竟然俾佢入去喎。跟住火都嚟埋啦。咁但係你唔可以同佢發脾氣喎，千祈唔好蝕底嗰個係你自己。咁咧就我就唯有好啦咁啊中途隔離咧，因為有間教堂嘅唔知聖乜乜教堂，有個阿姐咧走嚟問我，佢話你係咪要擺低個袋啊？佢見我企咗喺個巴士站勁耐啦，跟住我想落翻去中環啦，因為我喺金鐘嘛，咁我要落翻去中環嗰度再擺低個袋，因為佢有指定嘅地方嘅，咁當然要俾錢啦，俾60蚊，好似大概2個鐘定2個鐘至3個鐘啦，咁啊跟住之後咧，咁我等車等咗好耐，咁千祈唔好中招啦，咁我覺得。即係防人之心不可無嘅，我成日都覺得係要有一個警惕性嘅。咁個女人就話：小姐你係咪 interview 啊？你係咪要擺低個袋啊？咁樣跟住我就係啊，做咩啊？跟佢話不如你俾20蚊雞我30蚊我幫你暫存啦。你去 interview 啦，如果唔係你會遲到㗎。我話唔使啦咁，但係嗱千祈唔好貪小便宜，即係就算平嗰30蚊咧，都唔好俾陌生人，因為點解咧？你唔知係邊個嚟㗎嘛？雖則咧，我覺得佢好有經驗，可能好多人曾經都揾佢，咁佢就講話大家都係弟兄姊妹啊咁樣，即係啦。咁但係我都話唔好意思，我都係揾翻嗰啲人啦。咁我寧願俾多30蚊個安全費咧，都好過俾一個唔識嘅人啦。咁到最後咧，我就擺咗過去。咁因為我 interview 係8點半㗎嘛。我去到咧係10點鐘喎，因為我要擺低，跟住又再搭翻車翻上嚟。嗰陣時我仲要飛的士翻上嚟咯，都係10點鐘，因為冇的士，我揾唔到的士。跟住嗰日唔知係咪星期1嚟啊，定星期2，我唔記得咗啦。跟住之後咧，我覺得好經典。咁跟住入到去啦，佢就最後俾我入去啦。佢就問我第一樣嘢，你呢個係 immigration visa 定係 non-immigration visa？ 我話non-immigration visa。跟住咧。入到去咧，佢就有2條 line 嘅。咁 non-immigration 咧，即係意味住你係可能 travel 啦。咁因為美國仲可以 travel 啊嘛。咁啊嗰條 line 勁長喎。咁我就去排隊啦，又要搜身啦。佢有啲嘢 scan 咁樣。scan 完之後咧，佢就話我排錯隊喎。跟住我就話嚇，點解排錯隊？佢話你 K1 visa 嚟㗎嘛，K1 visa 應該係 immigration visa。我話唔係喎，但係張紙係寫住 non-immigration 喎。跟住就話唔係，你嫁過去㗎嘛，你嫁過去咪即係。immigration visa 咯，跟住同佢繞咗就話，其實我唔知，我話不如你話我聽邊條隊啱嘅，你就俾我入去啦，好唔好啊？跟住之後咧，好啦，入到去，咁啊佢就要 scan 一大量嘅嘢，真係好嚴謹嘅，佢連鞋都要除嘅。其實等同於你去泰國咧 check in 咧機場咧，如果你有去過嘅話咧，佢連鞋啦襪啦都要除嘅，因為擔保即係確保你身上係冇任何嘅利器啦。咁然之後咧去到咧，咁佢就擺低個電話，連電話都唔用得喎，佢就幫你收埋喺個櫃桶度，所以你又放心。咁但係嗰陣時咧，我又戇居啦，咁我又未申請過去美國啦，咁我就去咗1樓，咁啊1樓咧原來係 non-immigration visa，點知咧
入到去咧，我就喺度插隊。佢話：小姐你唔可以插隊喎。跟住我打擾人哋喺度，我話我想問下呢度係咪咩㗎？佢話：喂，你呢個係 K1 Visa，你想2樓喎，咁所以大家要注意啦。當你如果係要 immigrate 呢個美國嘅時候咧，千祈唔好去錯啦。不過啲人都好有耐性嘅，我話唔好意思啊，因為我第一次啊，咁啊上去啦，跟住有分 split 開兩邊嘅，一邊咧我就唔知佢係唔知係咪做生意嗰邊啦，另一邊咧就係全家移民啊，或者你嫁過去嗰邊啦，所以你又要留意問清楚咁樣咯。好啦，咁咧就輪到佢問嘅問題時間啦。咁佢主打嘅問題咧都好 personal 嘅問題嘅，主要係問咗佢啲嘢先啦，然後再問我啲嘢嘅。咁佢啲問題問關於佢啲咩問題咧？就係你點樣識李先生啦？李先生嘅全名叫咩名啦？同埋佢住喺邊個 state 啦？佢移民咗美國幾耐啦？你知唔知佢做啲咩工作啦？佢做咗呢份工做咗幾多年啦？同埋佢屋企人有啲咩人喺度啦？同埋佢你點樣識佢啦？甚或乎係點解佢都要問你點解你要嫁去美國啦？咁到你啦，佢就會問你即係你喺香港做啲咩工作啦？你嚟到美國又會點樣啦？佢問咗好多一連串嘅問題，同埋咧佢問啲問題咧一路以嚟佢個樣係好嚴肅嘅，咁所以大家咧冇俾佢嚴肅嚇到啦。因為咧佢除咗問呢啲問題之後咧，佢都有叫我攞一啲證明嘅，佢都要我攞埋我未婚夫嘅經濟狀況啦。咁你就會覺得好奇怪啦嚇，佢美國唔係交咗啦咩？點解要交俾個官嘅？冇錯啦，因為佢要兩邊證明，睇下你兩邊都有冇講大話。咁所以咧，你記得見官之前咧，都要問翻你未婚夫咧嗰個嘅經濟情況啦，就係交稅嗰個表。咁嗰個表咧就係證明佢係有翻工啦，一路都有即係有賺錢啦，養活自己啦，亦都可以有能力養活我啦，係啦，咁嗰個情況嘅。咁所以咧就一定要帶過去啦，咁但係因為嗰陣時咧，我老公都俾錯咗資料我嘅，我都好緊張，因為有人話俾我聽咧，話如果你帶錯資料咧，佢有機會咧再叫你去 interview。咁但係嗰個官咧就真係我覺得好 nice 咯，算係。咁啊雖然佢個樣就好嚴肅嘅，但係我覺得同佢相處係好舒服嘅咁樣。咁佢就我問佢咁係咪我又要再重新俾過你再 interview 啊咁樣？佢話唔使啦，都睇到有賺錢㗎啦咁樣，即係佢係咁樣同我講英文咯。咁但係咧佢就話佢話跟住我就問佢佢有再問我嘅，佢就話咁你做啲乜嘢㗎喺香港係啦？咁你中唔中意呢份工啊？咁同埋佢有問多一樣嘢，就係你打算去美國做啲乜嘢之後，即係有啲咩 intention？咁我都有話俾佢聽話，我想讀書啦，我好想即係做嘢啦。佢問我想打算做翻邊行，咁我都話翻俾佢聽，我想做翻啲乜嘢嘅。不過我話到時再睇下個情況咁樣。佢都見到我好正面咁樣去答啦，咁所以咧最後都成功咗嘅。咁當佢同我講話得啦，你可以走得㗎啦，跟住佢話approve 咁樣，跟住吸個人咁樣喺我面前，真係即刻揼個人。嗰下我就即係仲係傻傻地咁問佢吓，係咪真係得咗啦咁樣？跟住佢話係啊 approve 㗎啦，你1個禮拜後就收到信㗎啦咁樣。哇！嗰一下我好感恩啊，真係超級無敵感恩就係哇原來咁快㗎啦，咁就完咗㗎啦，咁樣擾攘咗一大輪。所以呢個 interview 咧真係有驚險咧，跟住佢對住我笑啦，bye，跟住下一個咁樣咯，係啦。咁同埋如果你英文唔好咧，我覺得最好請翻譯啦。咁翻譯嘅錢咧，你要預先要俾定嘅。係啦，咁同埋即係以防萬一講錯啦，呢樣嘢我都提大家啦，因為英語能力咧都係佢評估嘅範圍之內嘅。如果萬一你英文講得唔好，或者你自己翻譯錯誤嘅話咧，可能都會令到佢，因為美國人咧都我唔知啊，佢哋都好着重人哋講英文好唔好，同埋佢哋嘅耐性真係冇澳洲人咁好咯，我自己覺得啦嚇，係啦咁樣咯，咁so far 嚟講，我成個過程都好舒服嘅，咁嗰日就好開心離開咗。好啦，今集嘅時間咧就嚟到嚟呢一度啦。咁主要咧呢一集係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就係我申請嘅美國簽證咧係咩一回事啦，同埋申請嗰個要求係啲乜嘢啦，同埋咧就係申請嘅過程啦，事前嘅準備功夫啦，同埋嗰個嘅 process 啦係點樣啦。咁就俾大家一個定心丸啦，因為我都係啱啱嚟美國大半年啦，咁都好想同大家分享。咁啱又有朋友要求啦，有啲疑問啦，申請嘅困難啦，咁我透過呢段片
片咧，希望都能夠幫到你哋啦。希望大家都一齊可以成功申請嚟到美國，可以見你嘅另一半。咁大家中意呢段片嘅朋友咧，記得 like 呢段片。如果仲未訂閱我呢段頻道嘅朋友咧，記得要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撳埋隔離嘅鐘仔，咁你就可以每一個星期更新我嘅片啦。下集再見，拜。